光大海味，大家好啊！美食博覽就已經開始咗啦，但係我哋光大門市今日有好嘢介紹俾大家。點解今日咧冇晒啲靚女嘅？原因好簡單嘅，全部去晒灣仔美食博覽啊嘛。咁睇唔到靚女唔緊要，今日咧靚仔都有好嘢介紹俾大家。咁眼前咧呢一盒咧就係野山冬蟲夏草，咁啊條條咧都好完整嘅，咁啊同埋都大條啦，咁啊睇到，咁啊原價就3880啦，咁而家就趁美食博覽咧就減多1000俾大家嚇，咁就2880一盒，咁啊足一兩嘅喎。咁好多人咧都話咧，喂出邊都係賣到咁平啊，咁點解要幫你買啫？其實咧你要呢個價錢買到我手上呢一盒嘅咁靚嘅蟲草，咁大條嘅蟲草真係好少嘅，而且咧唔係批貨都咁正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如果大家咧有食開嘅，就落嚟我哋光大門市睇下啦。嗱，不過咁，因為咧唔係成日有呢啲貨㗎。嗱，咁今日就記得落嚟啦睇到呢條片，記得點讚我哋光大海味啦！光大海味產品樣樣齊，蟲草、花膠、海參，自抵超優惠。